我嘅 PR 咧就喺8個月之內咧一剔過咧就批咗落嚟啦。當你成為咗 PR 之後，你只需要俾1折嘅學費。咁到底呢個 RESP account 有咩咁好咧？超級無敵好陽光，所以我決定把握今日嘅太陽拍外景。今日呢條片咧其實係好 Canadian 嘅，原因咧係因為我講嘅內容咧係關於呢個成為 PR 得到嘅福利。OK， 咁然之後咧，但係我就決定咧要去公園拍啦，因為咧今日天氣實在係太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先去Tim Hortons 買個早餐，跟住我就會去公園揾個靚嘅地方坐低。Perfect spot！ 噔噔噔噔噔。我而家前面係一個網球場，跟住我哋後邊應該係公園，跟住去邊呢個新建嘅籃球場。跟住咧頭先我明明係坐隔離嗰張台嘅，俾大家睇下。都好靚嘅，其實噔噔噔，sorry， 另外一邊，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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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係咧，我而家啲嘢仲喺嗰度要拎翻過嚟，跟住咧頭先坐緊呢張台嗰對 couple 咧就話，不如你坐過嚟啦，呢度多啲 shade， 咁我就坐咗過嚟，佢好好喎，跟住我就同佢講 ，You guys are super nice，OK，呢啲就係 Canadian 嘅人情味。而家其實我哋呢個公園，點講啊？翻新咗之後，其實我比以前更加中意呢個公園。等我插翻啲咪同埋準備好晒啲嘢先，等我陣。好耐冇食過肥仔早餐。如果咧陣間我後邊有啲赤裸上身嘅仔仔喺度打緊波嘅時候咧，麻煩大家都將個 focus 擺翻落嚟我度 ，OK？唔同大家波鐘啦，即刻開始我哋今日嘅主題。首先咧，你睇得依條片咧，就證明你一係咧就已經申請緊 PR 啦，或者已經攞咗 PR 啦。咁我就真係要恭喜你，賀喜你，大家新年少禧，唔係 ，sorry， 錯咗首歌。咁咧，其實如果你有 follow 開我嘅 Instagram 咧，其實就會知道我係一個行 Stream C 嘅人嚟嘅 ，C for Canadian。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我嫁咗個加拿大人做我老公啦。咁然之後咧，我就係瘋狂爬文啦，對住幾個 spreadsheet 啦，跟住全程 DIY 加拿大嘅境內配偶移民啦。再經過無數心驚膽戰嘅日子啦，因為擔心我個application 咧會俾人打翻轉頭啦。咁我嘅 PR 咧就喺8個月之內咧一剔過咧就批咗落嚟啦。咁而家我已經係一個有楓葉卡嘅人，楓葉卡，喂，咪住先，我想問楓葉卡其實而家仲冇人用呢個 term 㗎，定係啲90年代移民過嚟嘅人先會用楓葉卡呢個 term？Anyway 都唔重要。咁咧，但係其實咧攞咗 PR 之後咧係有好多福利可以享受嘅。咁一句到尾啦，其實你都交咗咁多稅，咁而嗰啲稅就真係俾加拿大嘅公民啦，或者永久居民去享用噶嘛。所以我哋今日就嚟講下，到底你成為咗 PR 之後有啲乜嘢福利係可以享用噶啦。第一係一個叫做 Canoe 嘅 app， 呢個 app 嘅存在咧係為咗俾你可以 discover the best of Canada for free。顧名思義咧，就真係唔使錢啦。咁呢個 app 咧，有啲乜嘢好，同埋有啲乜嘢俾你去 discover 咧？就係首先大家都明白㗎啦，呢個世界咧，大家做嘢都係講 KPI 㗎，所以咧你一定要 download 咗佢個 app 先嘅。咁然之後咧，你就填晒你嘅資料啦，你就要影低你嗰張 PR card，咁佢就會去 verify 你，然之後開個 account 俾你㗎啦。咁但係咧，其實開咗 account 之後咧，唔一定等於你 activate 咗你1年可以用 Canoe 呢個 app 嘅一個限期嘅，所以你要留意一下啦。等你真係準備好去發掘加拿大唔同嘅面貌嘅時候咧，你先至好去 activate 啦。如果唔係，你就會浪費咗一啲時間啦咁樣。咁 activate 咗之後咧，你就會有呢度係22個月。你 activate 咗之後咧，你就會有12個月咧係可以享受呢啲免費福利噶啦。佢係包埋你一啲未成年嘅小朋友嘅免費入場嘅。咁講咗咁耐啦，其實有啲乜嘢係唔使錢嘅咧？
噔，我哋即刻去睇下，例如就係去博物館啦，去 Casa Loma 啦，去一啲省立嘅公園啦。其實有好多呢個 list 咧係水蛇春咁長嘅。喺安省以外咧，其實如果你去到BC 都會有一啲唔同嘅 offer， 跟住仲有其他唔同嘅優惠啦。例如就係多倫多國際電影節啦，你去買境內嘅飛機票啦，火車飛啦，低息借錢都有福利，呢個就真係拗咗頭少少嘅，但係都唔緊要。首先啊，我哋呢個係唔構成任何鼓勵借貸嘅行為啊嚇，大家要量力而為。咁總之，如果你啱咧，你都可以喺呢個 app 嗰度打開。譬如我今日要去 Casa Loma，咁總之我就要打開 Casa Loma 嗰個版面啦，跟住去到登記處就俾佢 scan 個 QR code，咁就 OK 噶啦。咁你就可以直接入去唔使錢。而你哋行程咧，我已經幫你諗好噶啦。就係你夏天如果太熱咧，你就可以去啲博物館啊、美術館啊度涼下冷氣啦，或者當然你都可以用佢哋省立公園嘅一啲優惠。另外冬天咧就可以買下平機票啦，去境內其他比較暖嘅省份去玩下咁樣嚟，即係 Vancouver 咁樣啦。咁另外咧，呢度都可以 sign up 做義工嘅。你除咗交稅享受福利之外咧，你都可以做下義工，同其他人一齊去回饋加拿大咁樣啦。咁希望大家咧就可以好好咁樣享用呢個 app 咧 Discover Canada。我後邊有個男仔帶咗個喇叭過嚟，播住啲音樂。好彩佢唔係好大聲，好彩較低咗個聲量。如果唔係，呢件事就唔使再繼續啦。OK。好啦，咁不如我哋講下第二類嘅福利啦。咁咧其實就係政府類嘅福利嚟嘅。咁我哋先講下，如果你成為 PR 之後，你嘅小朋友可以有啲咩福利啦？最多人知嘅咧，其實就係牛奶金。牛奶金其實就係 Canada Child Benefits。咁要留意嘅係咧，其實每個家庭咧，可以得到嘅牛奶金咧，其實都係唔同嘅。咁你可以上翻我喺 description 入邊嗰個網址啦，喺呢個網址入邊咧，佢係有一個計數機俾你咧，根據你自己家庭嘅情況啦，即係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你做緊啲乜嘢啊，唔同嘅條件咧，佢就會大概幫你計到你屋企嘅小朋友可以攞到幾多牛奶金啦。咁詳情咧，大家就可以自己去計下啦。而另外一個同小朋友有關嘅福利咧，就係大家可能都知道，其實加拿大有好多 register account 啦，而有一種咧叫做 register education saving plan 咧，就係專俾家長為小朋友喺中學之後繼續讀書咧而設嘅一個戶口嚟嘅。而政府咧亦都會根據你每年放入呢個 RESP 戶口入邊咧，另外提供一個叫做 Canada Education Saving Grant， 即係我哋俗稱嘅CESG。咁以你每年嘅 contribution 2500蚊做一個封頂啦，佢就會額外提供多20% 嘅 grants 俾你。換言之咧，如果你當年係放咗2500蚊入去嘅話咧，你就可以得到額外500蚊嘅 CESG 啦。咁另外一個咧，其實就係各位即係決定移民咗過嚟加拿大之後咧，都要為自己繼續去諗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哋都總會有退休嘅一日㗎嘛，係咪？我哋老咗啦，我哋都要了解一下，其實喺加拿大有啲乜嘢福利咧係可以攞到嘅。咁如果講長者類咧，你成為 PR 之後咧，有兩個係可以留意下嘅。第一個咧就係 OH Security。第二個咧就係 GIS， 就係 Guaranteed Income Supplement。大家要留意嘅係咧，其實你申請 GIS 咧都關係到你本身有冇已經獲批呢個 OAS 啦。咁當然佢都係有相關嘅收入限額啦。而另外一樣大家要留意嘅咧，就係你到底係咪被 sponsor 過嚟去申請移民咧，都有關係。即係譬如我係被 sponsor 過嚟嘅話咧，都有唔同嘅資格要求㗎。咁所以大家咧一定要上網去睇一睇啦。咁其實加拿大嘅福利咧，真係林林總總嘅。有時大家可能就係話，我成日聽嗰幾樣喎。我就去申請嗰幾樣啦。咁你總會可能係 miss 咗一啲嘅。咁另外一樣嘢，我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一個叫做 Benefit Finder 嘅一個
網頁啊，其實都係加拿大嘅網頁嚟嘅。咁大家可以直接試下 Google Benefit Finder 啦，或者你住嗰個省指定嘅 Benefit Finder。例如我住喺 Ontario， 我就直接打 Ontario Benefit Finder 就 OK 噶啦。佢就大概會要你答10零20個問題啦，又係咁，然之後咧，佢會按照你嘅情況話俾你聽，你應該符合資格去申請邊一啲福利，你就可以慢慢去睇咯。或者有時可能有啲 benefit 你自己係唔知嘅，咁但係佢都可以即係篩選晒，按照你嘅情況篩選晒咁樣去話俾你聽。喂，其實你都可能有機會攞到呢啲福利喎，不如你都去試下啦咁嘅意思。我唔知有冇阻住大家望後邊嘅年青美少男，係咪咧？見到個爸爸同個小朋友幾得意，但係我講過咩啊？大家要將個 focus 翻嚟我身上，所以我會特登遮住佢哋嘅而家。OK， 咁我哋頭先咧就講咗一系列咧由加拿大政府提供嘅一啲福利啦。咁其實除此之外咧，當然 NGO 咧亦都係會提供唔同嘅計劃嘅，係為咗可以幫新移民啦，即係我哋成日所講嘅 newcomer 咧，係去提供一啲幫助啊咁樣嘅。而當中咧 YMCA 咧的而且確係其中一個最大嘅 NGO 咧，去提供一啲唔同嘅協助啦。當你成為咗 PR 之後咧，佢哋有唔同嘅計劃咧，係可以幫你揾學校啦，有英文班啦、語言能力嘅測試啦，或者係甚至乎係 target 年青人咧，去幫佢哋融入本地嘅生活嘅。所以大家咧其實都可以去翻你所住嘅嗰一區嘅附近，去揾下嗰一間近你嘅 YMCA 咧，佢提供一啲乜嘢類型嘅服務俾你哋啦。而另外一個咧，其實我覺得係對我哋嚟講都好重要，因為我唔係成家一齊移民過嚟啊，淨係得我嫁咗過嚟啦，我阿爸阿媽全部都仲係喺即係香港嘅。咁我要講嘅呢一個咧就係 Super Visa 啦。咁即係話咧，其實當你成為咗加拿大嘅永久居民之後咧，你嘅父母或者你嘅阿爺阿嫲、阿婆阿公咧，佢哋就可以申請 Super Visa 嚟加拿大。但係值得留意嘅係咧，其實 Super Visa 咧嘅申請人其實係你嘅爸爸媽媽同埋嗰4大長老，而你已經攞咗 PR 嘅你咧，其實只係佢哋嘅邀請人。其實由2002年7月4號開始咧，所有 Super Visa 嘅持有人咧，已經係可以喺加拿大嘅境內咧逗留最多5年嘅時間㗎啦。當你自己喺度 settle down 咗之後，而你都想你哋嘅父母過嚟一齊生活嘅話，咁就可以申請呢個 Super Visa， 而佢哋亦都有一個較長嘅逗留時間咯。而跟住落嚟講呢個福利咧，我相信大家好多人都知㗎啦。其實就係讀書啦，題外話啦。其實呢個真係本身都係一個我嘅想法啦，因為嗰時我係覺得即係做咗嘢咁多年，好似都冇再進修過自己咁樣。我嗰時都有想讀翻書嘅，但係當我轉咗新工之後，我都開始考唔同嘅牌嘅時候咧，我又覺得我又未有即係我而家未有咁想話我想放低我嘅工作，直接翻去讀 full time 咁樣。但係的而且確咧，如果你用 PR 嘅身份去讀書咧，你嘅學費咧一定係會平過你嗰啲用國際留學生嘅身份咧，係一大截嘅。OK， 咁以我揾到U of T University of Toronto 嘅一啲網上資料為例，安省嘅居民咧只要俾6100蚊。咁但係如果你係國際留學生咧，你係要俾59000幾蚊。我哋呢度講緊加幣啊。OK， 當你成為咗 PR 之後，你只需要俾1折嘅學費。喂，呢個畫面係咪好有傳銷 feel？OK， 咁但係即係都想同大家講，你攞咗 PR 之後，你讀書的而且確係會即係平好多。OK， 咁甚至乎其實如果你想轉行，即係你做下嘢，好似我咁，你想轉行咧，其實喺安省呢邊咧，你都可以申請一個叫做 Ontario Job Training Tax Credit 嘅。咁你就可以得到一啲資助去幫你去轉工咁樣啦。而去到最後咧，就係你哋仔女嘅讀書福利啦。其實帶埋仔仔女女過嚟真係唔容易，我都好佩服大家，真係一家幾口咁過嚟，面對住即係唔同嘅未知數。咁因為我都喺唔同嘅 Facebook group 入邊見到咧，大家都有為預算去
躊躇嘅，都明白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concern 嚟嘅。咁所以當大家成為咗 PR 之後咧，如果你嘅小朋友係去讀一啲公立嘅小學同埋中學咧，佢哋嘅學費係免費嘅。咁我相信呢一個就係一個其中一個最大最好嘅福利啦，即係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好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一啲即係算係唔同方位啦，或者你唔同年齡層啦，你都可以享受到一啲做咗 PR 之後嘅福利啦。啱啱成為 PR 嘅我咧，其實我都要去計劃一下幾時去生呢個小光蛋啦。咁今集嚟到呢度先，咁而其實下一集呢，我就會再同大家分享一番，就係你成為咗 PR 之後，其實仲有一啲行政上嘅嘢呢係要做嘅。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呢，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我唔記得咗啊，仲有 follow 埋我 Instagram 啊，太生鏽啦，而家太耐冇拍片。OK，拜拜。